冇乜特別嘢好講啊，因為破頂啦，大家都非常之開心，係咪？我講嘅最大可能發生嘅就係一路 whipsaw 係冇發生到嘅，而係佢 whipsaw 完之後破頂。當然啦，另外一個好低機率嘅就係崩跌，亦都係冇發生到啦。咁呢個係對於大部分人嚟講係一件好事啦，只不過我哋等緊一個財富轉移嘅機會就冇等到啫，但係冇所謂啊！我哋之前都講過，我哋係諗所有嘅可能性噶嘛。雖然係低概率嘅可能性出現咗，但係我哋嘅財富都係增加緊㗎，因為我哋冇賣晒啲嘢。呢個我講過啊，我哋唔會因為覺得某一個嘅可能性夠大，我賣晒啲嘢去等個可能性。但係你要留意翻啦，我之前講啦，距離200天線去到10%以上嘅時候，就開始有一個危險性喺度啊。咁佢之前落咗嚟呢度呢，你見到距離50天線都咁近啊，當然係唔夠10%啦。但係呢個星期五上翻嚟呢個位置嘅時候呢，你見到200天線又有10%咯。咁佢會唔會突然間又挫乜嘢呢？可能真係有啲嘅 smart money 喺度睇緊呢啲位嘅喎。另外就係要講呢，我一路都話呢，好似2020年發生緊嘅事。2020年嘅10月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呢一種嘅 whipsaw 冇出現到啦，跟住一路殺上嚟啦。但係你會見到呢，喺後面呢位啊，掂到50天線呢，接近50天線或者掂到50天線呢，越嚟越多。即係話你成個斜度開始冇咁斜。之後你見到穿越50天線，穿越50天線，穿越50天線，你就會迎嚟一啲嘅崩跌。係會發生呢一種事，你而家見到佢呢啲位置開始接近50天線啦，呢一度又係比較近50天線啦。其實個走向你都唔好話唔接近2020年嘅情況，當然係20真係好大嘅崩跌，唔係嗰一年發生嘅。所以我喺成個月前已經講啦，係有機會咧升到年尾嘅，甚至升到出年唔出奇。因為你唔冇呢一種咁嘅癲升，冇呢一種脫離晒成個基本面嘅一種上升咧，係唔會形成我成日都話有機會出現失落的10年嗰樣嘢。即係你唔係 price in 晒未來嗰10年，你就唔會失落咗10年啊嘛。個原因係咁樣嚟噶。OK， 睇 QQ 就都係破頂啦。其實呢一日嘅破頂咧，主要就係科技股咧。你自己揾翻等權重嘅指數嚟睇啦，因為等權重嘅指數幾個咧都係無論科技股又好 S&P 又好啦，其實佢哋嘅升幅都係加權平均指數嘅一半左右嘅啫。你自己可以睇翻 IWM 你見到係差啲嘅，佢係冇破頂，個頂喺呢度嘛。所以我就話俾你聽，其實係啲大型股拉升咗個指數。恒指啦，恒指因為我有出過一個post 就係講恒指話可以沽空嘅。Facebook 嗰度嗰個圖咧有少少問題，就係我睇錯咗條線，嗰個20天線係喺呢一個位啊，但我好似 set 咗喺呢一度咁上下個位置啦。咁你如果係真係睇文字啦，文字我係寫低量反彈到20天線啊嘛。如果你真係跟翻咧低量反彈到20天線再做嘅話咧，其實你而家仲係有 profit cushion 嘅，即係未蝕嘅，同埋嗰個風險回報比仲高咗啊！風險回報比去到4點幾，咁你如果驚嘅，你咪收翻嚟呢啲位咯。咁其實都有3點幾 out 嘅，咁你個虧損得1.25啫嘛。就算你乘以都唔夠3%，你如果要跟做，你就唔好 Q 個 trade，因為你個損失好少啫嘛。其實 OK。另外就我有 point out 過進場嘅就係呢隻嘢啦。我係呢一日咧就進場嘅，但係佢又繼續跌啦。嗱，冇辦法嘅，你唔可能你買親跟計劃買親嘅嘢一定會升嘅，好多時都係會出現一啲對你極端不利嘅走向。我哋唔需要命中率好高，但係你必須要留意佢呢幾日咧仲係一個低量嘅拉回到50天線有少少 overshoot 又上翻去嘅，所以我都係嗰句啦，我唔會去 Q 個 trade。呢一種情況好多時就係咧，我講過啦，佢近業績啊，所以咧喺呢一啲時間，就算啲人覺得佢要買咧，佢可能都要等個業績。所以我喺講呢個交易計劃嘅時候咧，我都話我係因為呢個業績需要買半注嘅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呢啲跌咧 overshoot 咗少少50天線再彈翻上去，呢啲其實就係想 short 走呢啲人咯。因為好多人咧 set 嗰啲止損就係 set 睇條線呢，即係呢啲位啊，所以佢一 overshoot 就打走你㗎啦。咁你低少少就冇咁容易俾人 short 走咯。OK，今個禮拜冇任何嘅交易計劃。我喺 Facebook 上面亦都講咗，今年都唔會再增加保險啊，除非呢啲short 走咗之後啊，或者係爆升之後我收翻 profit 翻嚟啊，再去做嘅話咧，咁我保險冇增加到咁其實。咁呢啲可以咯，但係我就唔會再去壓住噶啦，因為我哋每一年咧都會定一個叫做盈利嘅目標，我哋今年就係20%嘅，咁而家其實就23、4左右啦，嗰個對沖基金，所以我哋個目標就係嚟緊呢2個月左右嘅時間，保住而家呢20% 以上嘅回報，而唔係去增加保險。萬一遇到咩情況跌咗好多，咁呢啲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唔合理嘅情況。你要留意一樣嘢，我哋係會有一個盈利嘅目標嘅，唔係嗰啲咧話越去比賽嗰啲越高越好啊，同人哋鬥啲唔係。
我哋唔係做呢樣嘢，OK？咁呢個係要符合我哋一啲嘅政策嘅。咁由於之後比較得閒啦，我自己都有一啲比賽計劃啦，咁啊睇下可唔可以講啦之後，OK？咁今個禮拜就講到呢度先。